呢一塊係咩嚟嘅咧？企嘅時候咧就未必識用噶咯，似乎應該都奶奶地嘅。WM 酒店喺2021年8月正式啟用㗎。呢一間係一間 pet friendly 嘅酒店。入門第一件事啊，唔係睇雪櫃，唔係睇電視，而係睇呢一個啊，就係火警嘅逃生路線啦。就係先睇嗰個五金件先啦。一般嘅酒店係得呢個嘅啫，普通嘅把手啦，而冇得再 double lock 嘅。而呢一塊係咩嚟嘅咧？就係咁樣樣，開隻門，係啦，咁樣樣。如果普通裝修嘅話，就一定會刮到花晒噶啦。佢嘅油壓鼓喺呢個位置。自動閂門，講電掣啦，選擇咗用呢隻扁板啦。其實住家嘅咧，我極度唔建議嘅，因為一難安裝，二容易壞嘅。連個房全部都係用呢一啲掣嘅。呢隻掣面嘅好處咧，就係講緊佢 on off 都好，都係平面嘅。跟住講嘅咧就係牆身嘅物料啦。而家靠住牆身呢邊咧，就會用到木皮啦。另外一邊咧，呢度咧佢選擇咗用牆紙啦。酒店點解用呢類型裝飾咧？就講緊安裝容易啦，更換容易啦，顯出嚟咧係好靚嘅。嗱，呢啲全部好簡單，只要揸幾口螺絲咧就掛到上去。好啦 ，counter top 呢度咧就用咗雲石啦，跟住有一部咖啡機啦，有4個 capsule 啦，有水煲啦，有一個似乎係暖風機啦。吹風筒方面咧，佢用個 Panasonic 呢1003火嘅，咁其實咧但係唔係好夠力嘅呢部嘢。長髮嘅女士咧就要考慮用多啲時間去吹頭啦。好啦，到呢個位置啦，呢啲不鏽鋼條係擺咩咧？例如擺 suitcase 啊，呢不鏽鋼條嘅作用咧就係令到你冇咁易刮花雲齊面啦。下肯上去嘅時候咧，呢成好容易爆嘅。睇佢小配件啦，仿俾人做起嘅門抽啦，油壓膠啦，油壓膠啦。OK， 好處就係型啦，當然係，但係唔好處咧就好似呢度咁啦。你見啦，開始已經可能俾人攞咗一粒啊，因為呢度呢啲咧啊，只好容易俾人攞個十字批擰下擰下咧，就可以擰走咗，撈銀仔都擰走咗。嗱，下一 part 咧就講整體酒店嘅設計啦。你會見酒店好大部分，就算 lobby 嘅地方咧，都會用到呢啲立體嘅設計㗎，一個個窿一個個窿咁。咁好處咧就係感覺上咧冇咁悶啦，立體啦，靚就靚㗎啦。佢外邊嗰度啦，帶大家睇下係咪好靚先。你穿窿落去木皮啦，咁但係睇真啲，你嚟啦就見唔見？每個窿啊都全部積晒塵嘅。第二做嗰個，除非個價錢好好啦，如果唔係咧，似乎應該都奶奶地嘅。點解咁講咧？因為咧，你見唔見呢揾咗灰啦，跟住上翻漆啦，嗱呢個叫上翻漆啊。喺地下睇到啲執漏嘅，見唔見啊？有啲執漏嘅跡象啦。咁即係話其實你見好多呢度好多抿灰啦，抿翻呢啲邊啦。喺呢度呢，我推論一下佢生產呢一批鏤空立體木板嘅過程啊。首先啦，呢一塊大概有1寸多厚嘅木板啦，兩邊貼咗木皮啦，然後用 CNC 攞嘅窿出嚟。嗱，記住裏邊呢係弧嘅喎，並唔係直落嘅喎。嗱，呢個工程已經係好唔簡單啦。咁攞完之後呢，裏邊呢會出現夾板裏邊嘅紋啦。咁見到呢啲紋嘅時候啦，就要抿翻灰咯。抿完灰之後呢，抿得唔靚嘅時候呢，啲木皮呢就會出現呢個黑氣啦。咁而家睇呢個情況呢，就似乎收嗰個呢就唔滿意啲黑邊啦，跟住重新執灰上色。哇！呢個過程係非常浩大嘅，你睇下係咁多個窿。如果重新做過晒，你話呢批貨淨係執漏嘅價錢都唔少嘢啊！做好咗呢埲牆啦，間隔做晒先啦，跟住就拼埋去嘅。咁點拼咧？見中間呢一條咧，嗱呢一條咧攞上手咧係條厚嘅 PVC 咧，大概2-3 mm 啦，1分到啦，1分嘅 PVC 條啦。咁佢成條揮落去，再拼埋去嘅時候咧，就完成呢個收口啦。咁你見好多地方都會用到㗎。嗱，呢個設計大家可以參考下啦。OK， 好似呢條啦，嗱呢個咧就係電視機呢個位置咧1寸位，跟住咧買翻條呢啲膠邊翻嚟，包咗佢咧，就已經可以 outline 咗呢個背景牆出嚟啦。咁記住做之前咧，就喺後邊咧出晒線啊，做晒蘇位。下一個睇咧，酒店其實咧都重要嘅就係電視啦，因為平時我屋企咧未必會睇電視啦。酒店咧因為新酒店關係咧，所以佢揀呢部電視嘅質量相當唔錯。
緊窗位置呢，一樣啦，用嗰條 PVC 膠條喺度呢，做一個收口啦，跟住做一塊直身嘅灰鏡喺度啦，拉大咗嗰個視覺感啦，兩邊夾角呢度啦，夾角就咦佢用膠條喎，嗱呢度呢，佢唔用呢個普通打膠啦，整嗰條膠條係做夾角，有咩好處呢？就係玻璃唔會碰玻璃撞佢嘅時候隨時揦嘢啦，咁爺望落去呢都 OK 嘅，亦都冇打膠出現發毛嘅情況啦。做個龍門大細邊，記住細邊呢追翻過嚟大邊。當然啦，就翻嗰個屋嘅設計啦，咁但係咧大細邊感覺上咧就會型仔啲啦，唔會太老土啦。床枕呢個位置，呢個咧有好處嘅，就係成嚿有乜喐嘅時候咧，成嚿甩出嚟可以換啦，用翻同一樣嘅顏色嘅被啦，同啲小五金。跟住呢個咧若果長啲嘅話咧，可以移動，即係會有單人床又得，雙人床又得。理論上呢啲咁嘅雙人床咧，都係兩張單人床嚟嘅。係啦，冇錯。有兩張單人床嚟噶，咁可以分開啦。如果佢呢條嘢做長啲嘅話呢，只要拉開咗呢，就變咗好容易變成兩張單人床啦。個屋企都可以做到嘅設計呢，就係佢哋個簾啦。嗱，呢電動簾而家就好簡單啦，以前就好高尚啦。其實而家就好簡單啦。跟住就講長監就會落啦。咁呢個嘅簾嘅好處呢，就係直落嘅時候，佢兩邊呢邊兩邊喺含咗落去呢，就變咗完全可以遮光啦。呢啲路軌一條係紗啦，一條係遮光簾啦，再加埋呢度。呢條有咩用呢？呢條呢就啱啱好做出嚟呢，遮埋側邊會漏光啊。咁用金屬去做啦，遮光金屬嘅，臨尾加上去嘅。當然係開頭應該理論上已經設計咗噶啦，咁打膠落去嘅啫。窗方面呢，佢用咗雙浸真空玻璃嘅。見到一粒個窿嗰啲呢。呢啲位置，咁中間呢個呢，就係有啲珠珠喺度呢，抽真空，令佢更加隔音隔熱嘅。佢開窗嘅時候呢，呢個呢，就用佢特定嘅時先至開到呢個窗啦。另外一啲設計呢，屋企都可以參考嘅，就係好似下邊啦，地台光啦，滲光出嚟呢就好靚噶啦。可以用選擇藍色啦，或者係用嗰啲黃光呢，感覺上係靚嘅。記住唔好用白光啊，白光顯得出嚟就會肉酸。另外一種嘅立體造型啦，你見佢 throughout 成個酒店咧，都好多呢個咁樣嘅呢個弧形嘅造型啦，再加上呢個波浪嘅造型啦，咁喺中間嗰度咧加條 LED 燈帶咧就做到啦。咁呢陣嘢係點做嘅？推測佢嘅做法嘅時候咧，就係首先用機打晒呢啲條紙出嚟先，跟住再貼呢個木皮啦，跟住再執灰噶啦。因為好明顯你見到咧呢夾口嘅時候咧，全部都要執嘅，咁所以係好花時間嘅。床頭燈方面呢，我就覺得渣少少嘅，唔好睇小床頭燈啊，即係好似我哋以前成日出 trip 啦，好多時間嘅時候呢，其實床頭燈基本上係間房你用到最光嘅燈咁滯噶啦，咁所以呢，以就咁呢支燈嚟計呢，就真係麻麻地嘅。好，下一張呢，就係都重要嘅一張 sofa 啦，咁佢呢個設計呢，都可以話聰明嘅，點解？容易抹啊嘛，咁你知喺酒店啲人攞嚟做啲咩㗎啦？咁佢換 cushion 嘅時候，你見到污漬嘅時候咧，就可以成個攞去洗啊，攞去換啦。好啦，跟住下一 part 啦，就係講緊呢個啦，亦都係成間酒店另一個主要元素之一啦。你會見到嘅摸落去嘅時候咧，係一種金屬嘅合金啦。嗱，呢個金屬咧係一條條嘅對視落嚟冚嘅，你見到啦，中間咧接合嘅縫喺度啦。有咩好處咧？望落去 grand 得嚟啦，其實安裝係容易嘅，可能物料會貴啦，但係做係相對會容易嘅，因為佢拼合只要啲筍位啱嘅時候咧，上面又冇乜收口啊，成個冚落去背脊嘅時候，只要有條釘嗰啲6分底板嘅時候咧，成條拍落去就係㗎啦。得啦，好多酒店咧都係傳統都會用翻地氈啦，但係因為最近嘅情況啦，大家知道啦，咁所以咧佢係用咗木紋地磚嘅。其實木紋地磚係一種好容易接受嘅嘢嚟嘅，望落去舒適、簡單、靚、清潔容易。有一個失敗嘅地方咧，就係呢間房因為屬於不規則啦，個出風口咧係對正個床嘅。夜晚嘅時候咧，啲風咧不斷咁吹住呢度，一係就吹住個頭啦，即係呢間特色房要留意嘅地方啦。好重要嘅洗手間啦，入之前嘅時候咧，睇睇啲五金配件啦，嗱呢條一樣啦，兩邊用呢隻膠條去收口啦，容易快靚正，有乜事都更換容易，亦都係好薄嘅。即係屋企其實可以考慮用呢類型嘅膠條做收口㗎。廁所門成棟係燙啦，大部分浴室都係㗎啦。試下嗰啲五金件先啊，好大力開隻閂嘅時候咧。入嚟第一個望到最 eye catching 嘅一定係呢個碗形嘅浴缸啦，咁係相當之靚嘅。
咁呢類型新型嘅浴缸咧，已經唔係有以前咁樣咧燒浸油上去嘅，用呢個物質嘅時候咧，因為佢感覺上咧係沙面啦，感覺上好乾淨咧，冇咁容易污糟啦。開始睇五金件咧，一睇浴缸做嘅時候最緊要係啲咩嘢？盤當然重要啦，下一個就係講緊要有呢個啦，地台去水啊！酒店呢啲地方一定要有做好呢個地台去水啊，咁否則啦，你知啦，鴛鴦汽水啊，3、4個人浸嘅時候咧，就好易滿瀉水啦。咁至於呢個亦都好重要啦，呢個滿水位究竟做唔做到，係咪真係滿水時會漏咧，好直接影響到間酒店嘅。下一個就係講緊 faucet 呢啲嘅龍頭啦，嗱靚嘢嚟嘅，睇下做得好唔好啦。嗱見到啦，嗱至尊呢啲會見咗光啦，做嘅時候可能開大咗少少啦。跟住你見，即係酒店嚟講係 OK 嘅，咁住宅啊就差啲啦。跟嚟咧佢會有啲浴鹽啦，呢類型嘅浴鹽啦，有 lavender 啦、薰衣草啦，有 lemongrass 啦，跟住好似呢啲唔同嘅 toiletries 嘅嘢咧，咁但係非常非常之唔環保嘅，即係我唔係讚呢樣嘢，其實我覺得呢樣嘢好唔環保。下一個呢個係咩掣咧？睇住啦喎。呢一種晶體玻璃咧，分開接電變模糊啊，或者斷電變模糊噶，做工咧大概係1000零到2000蚊一尺左右啦。開始直追出嚟嘅，咁所以咧理論上呢度係微微斜水去水位啦，牆身打直，用翻木紋磚，洗手間呢度咧深色翻少少上去嘅。追翻上去，跟住上面滲光，跟住為咗令到冇咁悶嘅時候咧，佢就喺呢度咧做一塊又係立體嘅玻璃喺度啦。佢呢度咧做一條膠嘅沙口先啦，跟住就成塊玻璃嵌入去啦，跟住打膠。有咩好處咧？就係靚啦，有少少反光啦、立體啦。咁唔好處咧就係萬一打單唔好嘅時候咧，裏邊一受咗潮咧，呢塊就好核突噶啦。簡約風咧就講緊所有掛嘅鈎咧都係用呢一粒色仔咁樣去俾你掛毛巾啦。當然酒店式噶啦，咁但係做工方面啦，嗱吹毛求疵啦，就講緊咧係做得斜地嘅啦，見唔見呢啲位咧係斜咗少少嘅。雲石嘅 countertop 啦，TOTO 嘅洗手盤啦，屋企嚟講咧係極度唔建議用呢類型嘅設計嘅，因為下邊呢度積個水嘅，呢啲咩情況啱我咧？係日日有人清啊，二嚟咧就唔係好擺到嘢，因為你冇咗個台面。一擺咗嘢咧就好肉酸嘅，你而家就咁睇就好靚，但一擺咗嘢咧就好肉酸，咁所以咧屋企嘅時候唔建議做呢個啦。跟住落嚟咧呢幅鏡咧，嗱呢類型嘅鏡咧，其實建議大家係有嘅。咁有咩好處咧？就講緊係啦，因為有女士嘅時候咧，啲光咧打翻嚟化妝嘅時候咧就好靚啊！見唔見啦？樣都靚仔咗噶。同埋咧呢度咧有一個呢個掣，咁我嚟做啲咩咧？係令到呢度。呢個位置咧，背後咧有條發熱線嘅，薄薄一陣發熱線咁樣嘅，跟住咧就唔會產生溫度啦。跟住若果沖涼嘅時候咧，就唔會有霧氣啦。咁所以呢個係值得有嘅。毛巾架啦，嗱見啦，吹毛求疵系列咧，嗱呢啲咧見唔見已經開始冧咗落嚟啦。咁 through 房間咧好多呢啲溫馨提議啊、環保啊、重用毛巾啊呢啲都係靚嘅。跟住就講句啦，唔係好直，又係偏啲，但係因為唔係對直嘅時候咧，咁有少少古怪嘅。座廁方面咧係用掛廁，掛廁意思咧即係講緊咧佢水箱咧喺呢度入邊啦，咁佢哋個組件喺入邊嘅，其實呢個都 OK 嘅，呢個都 OK 嘅，即係佢大個山口夠大咧，只要擰開呢個粒掣，嗱擰開呢度咧，成組拆出嚟咧做維修都 OK嘅，咁千祈唔好做啲埋咗落去啊，封死晒冇得維修嗰啲，就係真係捉蟲啊！下一個就係呢一個啦，嗱呢撳掣咧係屋企係唔適宜用嘅，點解咧？嗱而家就望落去好靚。當日日有人清潔嘅時候就靚啦，咁但係若果唔係嘅時候咧，當你揩下就手指印嘅時候咧就好肉酸。到呢個淋浴室啦，佢採用咗呢個熱帶雨林式嘅同埋呢一隻啦花灑啦，其實屋企都好少用到嗰隻噶啦，咁所以咧都真係唔係太需要。跟住講緊佢呢個咧就唔想啲蒸汽觸發到個衣物感應器咧，咁所以就提醒大家啦。下一個就係呢啲咧，其實都係建議嘅，若果可以做到嘅時候咧係相當唔錯嘅。就將啲瓷磚可以睇下佢點做啦，就係正冚側啦，正冚側就見唔到嗰個收口啦，跟住揾翻啲邊啦。呢個同呢個乜分別咧？因為呢個係平眼望落咧就見到佢想做標角，咁但係又唔係好標晒，咁變咗咧就斜斜地就用呢個灰色嘅英泥揾翻口啦。咁就收唔收貨見仁見智嘅，埋邊呢啲死角位咧就會積晒英泥，好難清嘅。到邊啦，佢呢個位置咧就用一條不鏽鋼擺咗落去，就收咗呢塊玻璃邊嘅。
跟住咧呢度咧又打斜批咗啲英泥落去，咁算係容易收貨噶啦。跟住咧就到玻璃同玻璃夾嘅時候咧，佢選擇咗用呢條1/4弧咧去收口嘅。咁啊好處咧就係講緊唔會玻璃碰玻璃會撞啦，就算唔啱位嘅時候咧，呢個都有得走盞啦。咁另外仲有一個就講緊咧安全啦，即係唔係尖角嘅時候咧會舒服啲嘅，所以用呢個1/4弧係 OK 嘅，幾靚。玻璃門啊，你咁大浴室嘅時候咧，即係唔係個個屋企咁大個淋浴間噶嘛，咁變咗防水好重要啦。咁呢個咧佢選擇咗咧。係啦，用個磁石條兩邊呢兩個磁石條，呢邊 suppose 係呢邊同呢邊嘅斜角，見呢個斜角同呢個斜角咧係磁石咧就攝埋嘅，咁但係咧就竟然係彈咗，即係騎唔實嘅。我 OK 嘅，以呢個情況嚟講喺呢度嚟講 OK 嘅，因為啲水好難喺呢個咁射到出嚟啦。咁但係如果屋企嘅時候咧，因為如果屋企嘅時候咧射到正嘅時候咧，呢度咧就會漏水噶啦。酒店洗手間啦，呢種設計咧其實屋企都可以參考嘅，因為簡單，將所有斜水咧斜就單邊，跟住用一條長嘅去水不鏽鋼去水，就揞翻條落去咧，就將啲水咧全部科晒去。咁而家相對上咧，其實咧嗰個斜水咧係好容易做。咁講講冷氣啦，呢個咧就係回風口啦。嗱，呢個出風啦，呢個回風啊，即係呢條入氣啦。咁上面就係出氣啦。咁你見呢度咧，好成日用呢個格仔方式咧，就其實全部都可能係生口嚟嘅。咁邊個係生口咧？好簡單一望，有啲手印啊嗰啲咧，就係生口嚟嘅啦，即係可以舉高佢上面做維修咯。但係做白色咧就好容易出事啦，你見好多指印喺度啦，好快已經出現晒指印。燈啦都係一個好氣氛式嘅燈光，你見3盞輕微嘅射燈啦，派位派得好好嘅。嗱，其實呢啲小嘢咧見微知著啊。呢3粒咧就係消防嘅噴水頭啦，亦都有派位，一嚟跟足例啦，二嚟都要好好睇嘅。咁跟翻啲燈嘅派位啦，呢3粒頭啦，再加埋嗰個就係呢個啦，煙霧感應器。如果你都中意條片嘅話，記住俾個 like 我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撳埋隔離呢個鐘仔，同埋分享俾朋友啦。當我哋有最新資訊嘅時候，就會第一時間通知你。記住啦，大銀行除咗實體店之外，仲有網店㗎，大家可以留意以下嘅網址。我哋係支援所有嘅消費券㗎，包括咗八達通、Tap & Go、支付寶同埋 WeChat Pay。大銀行見。